我玩陶瓷其實係開頭因為貪靚嘅啫，即係因為博物館裏邊啦，我以前喺嗰度做嘢啊嘛，咁啊見到啲同事就佢喺理工嘅夜校咧有一個高級陶藝證書課程，咁啊見佢哋即係做啲陶瓷翻嚟好靚咁樣樣，咁於是話啊我又想學喎咁樣樣，咁啊於是佢介紹呢個 course 俾我啦，咁我就報咗。咁點知一玩咗之後，咁就泥足深陷啦，就唔走得啦嚇。咁於是咧就一路就以陶瓷去做我自己嘅主要媒介添嘅。最先係做人體先嘅，咁即係其實喺中大藝術系嗰度即係受嘅訓練啦。咁其實都有畫人體啦。咁嗰陣我都已經好中意畫人體㗎啦。咁畢咗業之後，咁又時時都畫啦。咁去到做陶瓷，亦都係會順住自己嘅興趣去做啊，又會做啲人體啊咁樣樣嘅都嚇。咁慢慢咧就從人體咧個興趣咧就走到入去嗰個軀殼嘅裏邊。咁譬如話身體裏邊唔同嘅器官啊，咁嗰啲都有興趣。咁最初嘅時候咧，第一個器官有興趣嘅就係個心臟。咁跟住咧就係到個腦啦、眼睛啦、個淚腺啊。創作裏邊咧一路所出現嘅造型，其實都係喺我嘅生活嘅唔同嘅階段，即係有啲嘢係出現或者 click 到我，咁然後我就將佢攞嚟做我嘅表達嘅一個主題。嗱，蝴蝶點解用咧？咁就係同我媽媽嘅過身有關。咁我媽媽過身嘅時候，咁好傷感嘅儀式過去咗。咁第二日咁，我經過個花園咧，喺維多利亞公園咁行過嘅時候，咁係日頭陽光普照。咁當時咧就有一隻蝴蝶咧，就圍住我一路飛。咁我記得係咁嗰係一種母親嘅感覺嚟嘅。
為結得滯咧，都可以加啲水。我心即係接觸陶瓷有幾個階段啦。嗱，譬如話喺理工嘅時候咧，最主要係一個技巧方面嘅吸收啊。咁嗰陣咧，我就融會即係吸收咗陶瓷嘅技巧之餘咧，亦都將譬如話喺中大所學嘅咧，喺裏邊亦都會即係會融會貫通啦，有一啲嘢。咁呢個學習技巧嘅階段過咗，咁自己一路創作，咁去到某個時候咧，又覺得好似裏邊有啲乾渴，即係需要咧就有一啲新嘅一啲 insight， 即係一啲尋找一啲啟發啦。咁於是咪去 residence 啦，咁就先去信樂日本嗰度，咁然之後咧又去過景德鎮啊。咁嗰陣咧做柴燒嘅經驗都幾好嘅。咁嗰陣就似係一種好開心嘅經歷啦。譬如話去參加一啲村落咧所舉行嘅柴燒活動咧，基本上就好似嘉年華咁樣嘅，即係嗰頭係食燒雞啊、焗麵包啊，咁嗰頭咧就即係做柴燒。咁唔同嘅人啦，村落裏邊嗰啲嘅小朋友啦、老人家啦、主婦啦、男啊、女啊、老少，全部喺晒度。咁另外咧，啲唔同地方去嘅同藝家又喺度，咁就一齊好合作，好似一個大同世界咁嘅。咁又加埋有一種氣味啊，柴燒嘅氣味啊，食物嘅氣味啊。咁自此之後咧，對於柴燒咧，我係希望重複呢種經驗啊。咁就一路返咗香港之後，咁就香港嘗試下啦。咁然後有朋友話，台灣都柴燒都好玩喎，咁於是又跟埋去台灣啦。咁去到台灣嘅時候咧，咁嗰陣就真正咧，對於一啲概念嘅發揮咧，就有一啲嘢成型啦。咁嗰陣就真係做21克嗰個嘅系列啦，同埋好多件嘅作品啦。咁就喺嗰度開花結果。21克嗰個概念咧係嚟自喺20世紀初咧一個醫生做嘅實驗。咁佢咧就將有6個，即係喺彌留嘅時候嘅病人啦，咁佢就即係邀請佢哋咧做咗一個嘅實驗，咁就係話喺佢去世之前同埋去世之後，咁就去稱下佢究竟個身體嘅重量有冇差別。咁就發覺咧，原來每一個人咧，即係無論佢嘅身高如何點樣樣，性別咁樣，咁大家都同時係輕咗21克嘅。咁於是就諗下。呢個21克呢樣嘢幾時會喺我嘅作品裏邊做咧？咁但係事隔好耐都冇開花結果嘅，直至到咧
係掂到柴燒呢樣嘢，因為做柴燒嘅時候發覺有好多嘢好同即係21克呢個概念咧係有交叉嘅地方。咁咧就因為柴燒咧，你係要用啲樹木燒嗰啲陶瓷，咁然之後咧佢嗰啲樹木會化成灰燼啦，咁嗰啲灰燼咧會成就咗呢件陶瓷嘅誕生啦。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即係同21克呢個概念可以交叉喎。咁咧就去到台灣嘅時候，嗰個經歷咧就咁嘅。咁將嗰啲陶瓷攤開晒出嚟，咁我就帶咗一大扎嘅十字架，手做嘅十字架。咁然後咧喺上邊咧，我又紮好多即係譬如話啲水草等等呢啲嘢咧纏落去咁樣，就好似咧幫個屍體包紮咁樣。咁然後咧又會將佢咧就擺入去個窯，好小心咁擺入去。咁裏邊嗰啲燈光好微弱啦，咁當時覺得哇，好似將一個遺體擺入一個墳墓咁啊！咁因為裏邊咧，即係一個窯個形狀，你知啦，咁樣嘅形狀，咁就好似一啲猶太古代嗰啲墳墓咁。咁所以咧，我好好咁樣擺咗落去之後，咁離遠睇好似一間嗰啲好似哥德教堂咁樣樣，燈光好幽暗，有一種好神聖嘅感覺嘅。咁然後咧，跟住就要燒3日3夜。咁然後3日3夜之後咧，經過柴火好猛烈嘅煎熬啦嚇。咁然後咧，跟住佢就要出窯啦。咁呢一個就好似耶穌3日之後復活咁樣樣。咁我自己有基督教嘅信仰。咁就出嚟之後，嗰啲嘅十字架全部係有一個新嘅狀態。佢唔係再係一啲原始嘅泥土嘅。而係咧，經過嗰啲樹木嘅柴灰啦，降落咗落去啦，喺高溫之下咧，佢係即係落咗個十字架嘅身上邊，就好似一啲嘅即係喺高溫之下化成油。咁嗰啲油咧係一路咁樣流滴啦，又似汗又似淚咁樣。咁佢哋叫做有淚或者有汗咁樣。咁係好擬人化一個形容。咁我覺得。成件事就係好人性化嘅，咁同埋即係我喺嘅宗教經驗裏邊，即係有好多嘢係啱啱係對照得好緊要。咁燒完晒之後啦，咁我就將咧嗰啲柴灰啦，柴灰俾我感覺係即係除咗係化為焦土啊、塵土之外咧，咁佢仲攜帶咗更加多嘅意義，就係話十字架個新嘅狀態點形成咧咁樣樣。咁就係嗰啲樹木係被劈開嚟，然之後即係被高溫所燒，咁然後變成灰燼先成就到一個新嘅狀態。咁於是咧，我就將嗰啲嘅柴灰留起咗啦。咁然之後就嗰啲十字架咧，我就揀咗40件出嚟，咁啊做咗個裝置。咁然之後咧，喺個十字架下邊咧，咁我又每一個都俾咗一個細嘅盒佢。咁個盒仔裏邊咧，每一克我又好小心咁樣用個電子磅咧，就稱21克。咁每一個十字架下邊都俾咗21克嘅柴灰佢。呢啲陶瓷殘片咧，其實我喺香港唔同嘅沙灘度執翻嚟。因為咧每次行，即係喺疫情期間咧，好多嘢發生啦，又即係社會事件啊、疫情啊。咁有時去減壓咧，就去沙灘行下係幾好嘅。咁當時咧就一路行嘅時候，發覺喺沙裏邊咧就有好多呢一啲即係陶瓷嘅殘片啦，唔知喺邊度飄嚟嘅。咁就仔細去睇咧，其實有好多嘢發生嘅呢度。咁你見到嗱，譬如話有一啲嘅彩油啦，咁咧又有嗱，譬如話好似有啲青花瓷啦。嗱，呢啲都係青花瓷嚟，呢啲都係。咁又有啲釉下彩啦。咁有一啲咧就係譬如話一啲好似啲光雅嘅部件啊，有啲好似啲花瓶嘅底啊，即係你要
去估下究竟呢件咧係乜嚟嘅。咁我覺得係一個幾有趣嘅嘢。咁你砌砌下咧，你發覺啦，有啲嘢好即係可以，雖然佢哋各自都係破碎啦，即係好多經歷咁樣樣。咁但係咧，佢哋有啲共通，將個共通點連埋一齊嘅時候咧，你係可以砌到一個圓環出嚟嘅。陶瓷瓜似係啲磚，啲好厚嘅磚磨蝕咗。哦，呢個都幾得意啊！呢個青花瓷啊嗱，同埋你隱約見到咧，佢有一個圖案，好似係嗰啲四方連續嘅圖案咁樣。呢度係車線嘅部分咯，同埋你估計咧，佢呢個形狀係咁樣去嘅啦，可能係一個花樽都唔定，或者係咯，似一個花樽喎都。就好似呢啲咧，好可能係一個花盆嚟咯。呢啲係玻璃嚟嘅呢啲。嗱，呢度又有啦，又有一啲綠色嘅彩啦。呢度咧似係一個碗嘅邊啦，呢度有青花啦。嗱，呢度有啲綠色嘅油。哦，攞啲水沖下佢先。嗱，咁我發覺喺疫情期間同埋好多社會事件發生期間，有好多人都係各自有背負住自己嘅傷口嘅，咁都有自己嘅故事。咁我喺呢度見到嗰啲嘅殘片、啲碎片嘅時候，就好似見到好多嘅傷口。咁但係佢哋經過呢個歷史嘅洗嗰種嘅陶煉啦，咁又聚集喺呢一度。咁但係佢哋又可以雖然好似好殘缺，咁但係當佢哋聚埋一齊，又可以form成一個，即係好似能夠組織成一個好靚嘅一個圓環。咁當我睇見呢個圓環嘅時候，自己心裏邊又有一種好有一種好踏實嘅感覺。我諗呢一樣嘢，我會將佢視之為我嘅圖騰。搞香港彩瓷嘅研究咧，其實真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機緣嚟嘅。即係喺2015年嘅時候，咁有一次我就知道呢個茶果嶺咧，咁有個創意館嘅，咁就係講話關於香港嘅瓷廠個歷史咁樣嘅，即係因為咧喺呢個茶果嶺嗰個創意館嘅嗰個嘅原址啊，其實係一個陶瓷生產嘅一個廠嚟嘅。咁就由嗰個東主咧，就係現身說法，講翻咧嗰個嘅歷史咁樣樣。咁我覺得，咦，茶果嶺係一個陶瓷
即係一個瓷廠嘅歷史幾有趣啊！咁於是咪走咗去即係去聽下講座咯，咁樣分享嘅時候發覺，即係其實香港有好多嘅歷史資料咧，其實係瀕臨即係失散啊，會就快唔見咗噶啦。因為咧好多即係當年從事陶瓷生產行業嘅呢一種工業嘅行專咧，其實基本上依家係非常非常之年紀大啦已經。咁我哋後來做咗個口述歷史訪問啦，咁咧最高齡嗰位咧，今年係107歲，咁啊係覺得基本上當時咧覺得，假如唔做嘅話咧，呢一段歷史就會唔見㗎啦。咁於是就係好快脆咁樣埋班啊！坪洲嗰位老伯伯啊，呢位師傅咧，佢70年代嘅時候咧就已經即係唔再畫彩瓷啊。因為個業界走下坡啦，咁啲瓷廠又要關閉啊咁樣，咁佢就冇得再從事佢嘅專長啊。咁但係咧到我哋揾佢採訪嘅時候咧，佢憶述翻即係當時嘅情景啊，諗翻晒咧嗰啲花式啊。咁第一次採訪之後咧，佢就畫咗好多咧呢啲紙碟啊。其實呢啲紙碟咧係佢啲孫咧做手工啊，或者係一啲唔知佢點樣，即係可能佢覺得啊，佢想畫翻嗰啲嘅彩瓷嘅花式出嚟啦。於是佢就喺紙碟上邊咧，用阿孫嗰啲顏料咧就寄翻出嚟，墨翻晒出嚟。咁就墨咗好多好多隻嘅花式，譬如話好似呢隻鬥雞啦。咁咧嗱，另外有一啲廣彩織金嘅花卉，咁咧又有啲叫金山水。嗱，呢一個花式咧就叫金竹啊。咁咧就仲有好多好多好靚嘅花式啊！呢啲藍彩啦，咁咧嗱，呢個叫英雄金錢啦，金錢邊英雄啊！咁佢一路全部墨翻晒出嚟喎。嗱，有啲咩咁吸引你嘅地方？我諗係嗰個好直接嘅手感啊，即係有一種好密嘅、好親密嘅一種嘅接觸啦。咁我覺得呢樣嗰個嘅過程係幾迷人嘅。同埋即係一路探索落去啦。開頭就係攞嚟掃一啲形嘅啫，即係話見到乜咁啊，你咪做乜咯咁樣樣。咁但係咧一路做落去咧，我發覺佢泥本身咧，即係有啲人會將佢攞嚟寄託一啲嘅造型啦，即係將佢模擬一啲真嘅嘢啦，再現一啲真嘅嘢啦。咁但係我慢慢睇下咧，即係話泥唔係淨係一樣咧被塑造嘅東西嘅，咁而係泥本身咧，佢都係一件 art 嚟嘅，都係一件藝術品嚟嘅。咁或者用藝術品呢樣嘢去形容咧，其實已經狹窄咗佢個含義。我覺得咧泥佢係一種能夠譬如話你睇一啲嘅歷史嘅文化層啦，咁當佢有啲地裂開嘅時候，咁你睇到嗰個泥土嘅橫切面，咁有啲咧史前嘅嘢喺好底嘅，咁跟住咧唐宋元明清去到現代，每一層咧都有人類留低嘅痕跡。咁我所以覺得我泥咧係一樣能夠埋藏咗一啲人類走過嘅痕跡啦嘅一樣嘢嚟嘅。咁佢可以埋藏，亦都可以消解嘅。即係你幾多豐功偉績都好啦，咁你埋咗落泥土同一個平民係冇分別嘅。咁佢可以埋藏咗佢，可以消解咗佢，成為一啲大家共通嘅物質。咁佢亦都可以記錄咗即係人類喺上面行走過嘅痕跡，即係好似你喺沙上面行嘅腳印咁樣樣。即係譬如話你點解去了解以前人類嘅文化咧？咁喺泥土裏邊有好多嘅發掘或者一啲殘片啊，咁你可以從嗰啲嘢去追溯咗當時人類係點樣樣喺度活動嘅，咁係一個記錄嚟嘅。
或者啲恐龍行過，佢有個腳印喺度咁樣。哦，原來以前嘅生物係咁嘅。咁並且咧，經過人手嘅塑造之後咧，佢係可以將佢一個人嘅心思啊、意念啊、慾望啊、想像啊去表達。咁亦都經過火燒之後咧，你係可以即係佢係能夠令到一樣嘅嘢係重生嘅，因為狀態變咗，成為一種新嘅狀態。咁所以從埋藏、消解、記錄，並且係即係將一個狀態重生，我覺得即係泥本身佢就係一件藝術品，同埋裝載咗好多好豐富嘅意義。